今年2026年嗰個方位咧，好嘅咧係就入邊。如果你個格局就到嘅咧就好咯。如果你間屋企格局咁啱有陣時一入嚟就一邊就係廁所啊、廚房嗰啲啊，咁就會入晒廁所同廚房。係唔緊要，我哋如果全屋嗰啲吉位入晒去嘅話咧，我哋就唯有用客廳或者用個房個方位咧再畫出嚟擺嘢。不過當然你嗰個效果咧，始終係全屋嗰個係最好噶嘛。同埋你全屋如果入到廁所嗰年，一定係會斷事嘅時候咧，都係一定係講你漏財。你文昌入廁所咧，就係好難考中你想要嘅學校啦，或者你好難升職啦。咁咧我就先講催旺先啦，下一步先講化病化煞啦。催旺咧都係不外乎催財嘅啫。其實財位咧係好廣泛，正財又好，你投資財又好，你工作生意財又好啦。但係唔係就咁催一個財就等於有錢噶嘛？你好多人其實唔係真係催財嘅，好多人都係先催工作先有財噶。如果你做生意咧，都係透過有工作有客仔嚟做咗嘢，你先至收錢噶嘛。所以呢啲係催工作嘅。咁同埋你點樣有錢啦？如果你打工嘅話，你都係嗰份糧嘅啫。咁即係話你都係催工作加薪，或者你跑數分傭咁樣呢啲 bonus 等等啦嚇，花紅全部都係工作嘅錢嚟噶嘛。所以呢啲係催文昌多啲嘅。如果你係靠工作而嚟嘅錢，基本上你一半係要催文昌，一半係催財嘅。咁我當佢係一個組合咯，兩邊一齊催。今年嗰個大財位，即係8星個大財位咧，就喺正東。咁而個文昌星咧就喺東北，所以你擺嘅時候咧就喺隔籬嘅咋。咁我哋財位當然都係要擺同錢相關嘅嘢啦。咁乜嘢叫做同錢相關嘅嘢咧？咁第一就係神獸類別嘅嘢，即係蟾蜍、貔貅、大笨象、招財貓、財神等等啦，呢啲都係叫做招財嘅神獸啦。即係主要係有樣呢啲嘢，唔係邊個同你搲錢啦，係咪啊？邊個套錢俾你啦？啊，邊個幫你吸財啦？咁所以呢啲有樣嘅神獸係一定好過你擺個聚寶盤喺度。但係當然有啲人係唔接受嘅，覺得好風水啊、好老土啊，或者好唔新潮啦咁樣。招財神就係第一，OK。其次就係錢罌啊、聚寶盤啊、元寶啊、紫晶洞啊、水晶擺設啊。咁神獸方面咧，記住嗰個擺法嚇，貔貅向外吸，OK，向外嗰個位咁啱係個窗，咁你咪向街外面望咯。咁如果你嗰個位係一埲牆，咁你就向唔到外噶啦，其實咁你個位置局限，如果你唔可以擺貔貅，你冇理由對住個牆噶嘛，係咪先？個貔貅好慘嘅，佢對住個牆面壁咁，唔知做乜，又冇嘢吸，係咪先？咁你睇你實際屋企嗰個方位可以擺啲咩，你咪睇下換啲乜嘢落去咯。咁啊，通常咧我就費事煩嘅，一律都係叫人擺蟾蜍就算，因為蟾蜍永遠都係向入擺嘅，即係向內。咁點解佢同貔貅唔同啊？因為蟾蜍個口本身就係個錢幣嚟噶嘛，咁佢係向入套俾你嘅，OK，套俾你。咁所以咧就係向自己個成日坐個位或者成日瞓個位擺嘅。條件上唔使一定要有窗配合噶嘛，咁呢個方便啲咯。咁有啲人但係唔中意蟾蜍嘅，覺得係個樣衰，即係似青蛙，咁你就擺大笨象啦。但係大笨象一定要擺一對嘅，定係一隻象鼻咧就係向前向下去吸嘅。咁一隻通常就係向上噴咁樣咯。依家咧嗰啲大笨象好多款㗎，咁你自己睇清楚啦。有啲嗰個鼻咧，佢會已經係好醒咁樣幫你擺咗佢置頂咗佢啦。咁你置頂咗啦，即係佢個樣可以向外，然之後向入噴俾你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大笨象個鼻係明顯係向前噴嘅，咁你咪要向翻入咯。即係你擺嘅時候要睇翻嚇，吸嗰隻咧就冇所謂嘅，但係噴嗰隻咧，一定要向入噴嘅，佢唔會噴出去噶嘛。咁但係吸水嗰一隻咧，就睇情況咯喎。如果你譬如個東邊係財位，而咁啱你個東邊係隻窗，咁你咧就可以將吸財嗰隻象就向個街嗰度望，又要睇你有冇真水啦。你有真水，又咁啱有窗，咁啊，梗係絕對係向外吸就最好噶啦，又源源不絕嘅水吸入嚟。咁你個鼻就另外噴嗰隻就繼續向入，又或者佢個鼻已經喺個頂嘅，咁你咪照望出邊咯。不過佢個鼻係噴入嚟噶嘛，就一隻向出邊擺，一隻就向入咯。如果你個鼻係向前嗰啲，咁你咪向翻入咯，即係變咗一隻前一隻後咁擺咯，自己調節下啦吓。
咁如果你嗰個位係一埲牆嚟嘅，咁但係你又想擺大笨象，咁唔緊要嘅，你自己整個水兜俾佢就得噶啦。咁你咪兩隻都向入擺咯。咁你就擺個兜喺個直鼻嗰隻象嘅前面，咁佢就咁樣吸上嚟咯。咁另外嗰隻就噴入地咁樣啦。咁啊，總之一吸一噴啦。嗱，象咧有啲複雜，佢有好多款，咁啊有啲係直鼻，有啲就係攣鼻，有啲就捲入，即係佢哋嘅功能其實有少少唔同嘅。所以雖然都係彩，但係如果你捲入呢一款咧，佢擺明就係手材噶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都唔係噴出嚟，都唔係吸緊嘅嘛，佢係吸完噶啦啲水，咁佢就鎖住咗喺度啦，即係代表你唔好俾啲錢漏出去咁解。咁你睇你自己需要啲乜嘢就揀翻相關啦。如果你擺喺兩隻都係攣入去嘅鼻，咁你個陣咧就變咗係手財格啦。如果你個人其實揾好多錢嘅，但硬係流財，咁你咪用呢一 set 咯。咁不過對我嚟講咧，就覺得揾得嚟使得去就得噶啦。咁咧最緊要就係揾到，所以咧我就重點係一定要吸到，吸完你都要用到先得噶嘛。咁所以你吸咗啲錢翻嚟就噴翻入嚟用就得噶啦。當然啦，你大笨象就冇得攝錢啦。咁譬如你擺蟾蜍同埋龍龜嘅話咧，我哋都中意去咬錢嘅，咬住個錢啊。咁即係代表佢套錢俾你啊嘛。如果你唔咬住個錢，佢套啲乜嘢俾你咧？即係當然佢本身有銅錢，佢可以當銅錢啦。但係我哋現代人嚟噶嘛，將佢變翻做錢啦，打橫攝張銀紙喺佢個口度啦。咁啊銀碼其實就冇乜所謂嘅，你大張啲就感覺好啲咯。咁但係其實東邊咧就係屬木嘅，咁用綠色就係得噶啦。綠色就係50蚊紙咁樣，佢就配合翻個顏色用咧就 OK 噶啦。咁個東北文昌啊，我哋先講揾錢嗰個文昌先啦。咁我哋咧文昌咧有好多擺法嘅，又有四支富貴竹啦，又有文昌塔啦，又有文昌筆啦，又有毛筆架啦。咁其實點樣去分辨擺邊一樣嘢咧？咁你就睇下你個目的係啲乜嘢咯喎。如果我哋而家講緊我哋靠多啲客、多啲 job 啊嘛，多啲工作啊嘛，咁我哋咧就會用文昌筆為主嘅。咁咧你咧，但係呢啲咧就要吊住嘅，唔會就咁直接打橫擺喺個台面嘅，我哋會吊起佢嘅，即係會有個架晾住你。咁你呢個如果用文昌筆一支就得噶啦。咁你有啲打洞勾嘅款，又有啲打橫，有個架打橫晾住都得，即係晾住就得噶啦。你打橫都得嘅。咁你就用文昌筆，呢個就係吹多客、多 job、多 freelance 咁樣啦，等你多啲嘢做啦，總之就咁，所以一 set 咁樣咯，多咗客又多咗財，咁所以兩人一齊出。顏色方面咧，就係東北因為屬土，咁你可以用翻白玉色啦、黃玉色啦，其次金色，我哋可以盡量擺呢三色。但係本身如果你有買開噶嘛，有陣時又係木製嘅文昌筆，我哋都可以照用翻嘅。咁如果讀書啦吓，你可能無論大人小朋友都好啦，可能你都進修讀書噶嘛，可能你都要考試啊，或者小朋友就考學校啊呢啲啦。咁咧你就擺文昌塔啦，因為文昌塔咧佢有一個意思就係佢高啊，好多層啊嘛，好多高啲，咁即係代表你個職位會向上升啦，高啲啦。咁多所以佢係有用升職嘅話就會用塔多啲咯，或者你要吹名氣嘅話咧都會用塔嘅，即係都係往上啊嘛。咁如果小朋友咧，我哋通常都會用毛筆架加四支毛筆嘅。咁毛筆咧，即係話吊住嗰啲啦嚇，有個架咁樣，通常用四支啦。咁嗰啲毛筆咧要開封嘅，咁即係意思係要點咗墨水啦，即係個頭有個黑色嗰啲啦，你就唔好四支都係新嘅咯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咁啱就到嗰個方位咁啱，即係可能佢間房嘅東北咁啱有書台，咁你梗係擺毛筆架四支毛筆啦。咁你可以兩邊擺嘅，即係小朋友個房可以自己擺一 set，咁然之後全屋嗰個東北又擺一 set，咁你咪勁啲咯，即係兩邊都有。咁有陣時啲人就唔中意擺呢啲咁風水嘅嘢噶嘛，咁我哋可以擺植物嘅，就係四支富貴竹啦。咁富貴竹咧就有好多款嘅，有啲又攣，有啲又直咁樣，咁冇所謂嘅，係富貴竹系列就得噶啦吓。咁講完大財位同文昌咧，就講埋細財位啦。咁六白小財位咧就喺呢個正北。咁雖然有啲人會叫個六白星係做偏財星啦，咁但係其實偏財係吹唔到噶嘛，即係大部分人都好難吹偏財嘅。即係你好難話吹旺呢個位，你就中六合彩啊呢啲，咁所以其實都係歸去做工作嘅錢啦，即係或者你一啲外快嘅錢啊、兼職嘅錢啊，或者你一啲少少投資上嘅錢咁樣啦。咁所以你話兩個財位嚟講都係正東嗰個係為主嘅，
咁你可以吹晒兩個位，但係如果你只會兩個位揀一個位咧，都係吹咗個正東先。咁呢個咧就係其次嘅財位。咁正北咧就係本身屬水啦，咁個六白星係屬金嘅，咁所以呢一個位都幾好，都係金水相生。咁如果催財又係啦，又係擺翻頭先講嘅神獸系列嘅嘢啦，個質地上可以用翻金屬嘅嘢或者白色嘅嘢，即係白色陶瓷啊嘢或者白色玉石類嘅嘢啦。咁本身北邊係屬水嘛，所以你見水啊更加好，咁佢就可以擺翻呢個吸財大笨象啦。北位咧雖然係幾好，但係咧佢係今年嘅歲破位嚟噶，亦都係今年嘅三煞。咁你係可以吹嘅，即係可以照擺嘢吹。不過咧，你就唔適合瞓呢一個位咯。即係如果你全屋咁啱正北係你嘅床頭咧，就非常之差啦。咁雖然佢同時間係一個財星，但係佢嗰個沖太歲嗰個嚴重程度一定係大過你個吉嘅程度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咁啱瞓呢一度咧，你就自己要睇下可唔可以調一調頭啦。如果你冇辦法嘅，調唔到嘅，一定要瞓正個床頭咧，咁你就擺翻金屬或者白色嘅龍龜啦，順便招財同化煞一齊做啦。咁催財咧就呢三個方位啦。咁如果重點係催財啊、催工作啊，呢啲就係呢三個方位裏邊擺嘢啦。咁我哋就講桃花。咁桃花咧就兩個嘅，一個咧就喺中宮嘅位置，嗰個就係一白桃花星。咁一白桃花咧呢個咧係講緊二乘月嗰個桃花星嚟嘅。咁如果單身想拍拖嘅朋友仔咧，就要吹呢一個咯。中宮咧就難擺啲，中間有走廊位嗰啲咧，走廊位前通常都可能會有電視櫃之類啦，咁你就可以擺喺個角落頭嗰度啦，即係近走廊個位啦。咁一白桃花星木水嘅上花就係桃花啦，所以好適合擺鮮花嘅，尤其是擺啲亮麗啲顏色嘅鮮花，即係玫瑰花啊、百合花啊呢類啦。水種嘅，其次咧，如果你擺唔到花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擺屬水嘅水晶啦，即係譬如藍色海南寶呢啲水晶嘅。咁其次都可以擺白水晶或者其他金色嘅擺設。咁第二個桃花星咧就喺東南啦，呢個係九紫喜慶桃花星嚟嘅。咁呢一個桃花星咧，包括咗拍拖啦、結婚啦、生小朋友呢啲嘅。咁其次都係啲其他開心嘅嘢啦。如果你想買樓啊、想升職啊，咁都係屬於呢個範圍，都可以照吹嘅。咁九紫就屬火啦，咁東南就屬木，又係木火相生嘅位置，咁可以擺植物啦，其一。咁植物其實就冇分顏色嘅，你擺花或者擺綠色植物都冇問題。不過咧就唔適合擺嗰啲仙人掌啊，或者鐵樹啊，或者虎尾蘭呢啲嘅，因為佢比較硬啊啲葉，咁咧就會有個邊位會有啲煞啦。咁啊，盡量用啲大葉柔和啲嘅植物，咁擺水或泥種都得嘅。咁尤其是如果你想生小朋友嗰啲咧，係好適合擺植物嘅，因為植物本身係有生命啊嘛，擺植物係最好嘅。咁如果你一般吹結婚或者其他嘅開心嘢咧，咁你就可以用火去吹粉紅色嘅水晶啦、紫色嘅水晶啦，或者擺紅色嘅如意結啦、揮春啦，或者燈蠟燭呢一啲擺設嘅。咁本身東南係屬四呢一個數目字。呢一個喜慶咧，九字咧就係九呢個數字。咁咧，你如果貼揮春啊、利是封呢啲咧，可以用四或者九呢個數咯。即係你可以貼四張或者貼九張咁樣咯。當然你一張都得啦。咁通常都係用一啊、四啊、八啊、九呢啲咯。咁所以今年嘅吉位咧就係呢四個方位咧，就係東、東南、東北同埋北呢一邊啦。咁依家我哋就講化病化煞嘅方位。